江海闊本算清靜，沙礫偏要吹進眼睛。關起雙眼安我天明，看見卻是你身影。承受冷血這罪名，減了壽命。每個報應要是注定，可要認命。黃沙做我背後風景，曾披起風沙，笑看每個在地上爬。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瀟瀟灑灑抱緊我吧，疾呼吧，飛吧，火無風沙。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門外卻是我天下。東曉、東陽，仲有朗月已經唔喺度。呢一間屋早已經家不成家，你哋亦冇需要留喺度服侍我啦。呢度有啲錢，攞返鄉下買間屋又好，做啲小生意都好啦，好好享下清福啦。奶奶，咁多年嚟，你都當我哋屋企人一樣，我哋又點可以喺呢個時候離開你走咗呢？我同春芬以後嘅日子早有打算。你哋真係唔需要留喺度噶啦，你哋就當聽我最後一次吩咐啦，收起啲錢。奶奶，長房奶奶，燕少奶奶飲茶，唔使客氣。有啲説話我講完就走。朗月出殯嗰日，我哋嚴家都冇乜表示過。當中嘅利害因由，希望長房奶奶你明白，千祈唔好見怪。朗月佢死得唔光彩，任何人要避忌都係應份嘅。話到底，其實只要佢哋夫妻二人可以相親相愛，有冇後有啲咩所謂啊？朗月之所以咁想有個仔，佢只不過好介意嚴家鋪嘅人點樣睇佢。點樣睇你哋長房？為他人而活，最終為他人而亡，確係唔值得。長房奶奶，你話係咪啊？燕少奶奶冇需要轉彎抹角講説話㗎啦。啱。到咗今時今日，我哋都無需要轉彎抹角咁講説話。一直以嚟，我都知道你為咗東曉嘅死而討公道，至嚟親近我萬希。我只係想勸你一句：東曉既然都已經唔喺度，你都好應該為自己着想一下。你下半生如果係為咗一個死咗嘅人而活，咁你嘅路同朗月嘅路有啲咩分別呢？燕少奶奶，我唔同你，你讀得多書，見識又多，而我15歲就嫁嚟嚴家鋪。自從生咗東曉之後，我人生先至有希望，有新趣。而家你叫我唔好再掛住東曉，咁我朝育下半生人。仲可以掛住啲乜嘢？呢個世界咁大，你唔行出去睇下，又點知冇其他嘅事值得你去做呢？呢啲錢你攞去，放手離開嚴家鋪。原來講到尾，你都係想我走啫。你唔需要即刻答覆我。好好咁想清楚我嘅説話。
都唔多講呢個牌坊有幾宏偉，我而家先至覺得，原來佢真係可以重到壓死人。事情最終雖然變成咁，但係喺之前你明知道大姐有咗係咩一回事，你都冇話俾人聽，我都好應該代婆婆多謝你一聲。講完唔講，到頭嚟你哋長房一家嘅結果都一樣，你再多謝邊一個都冇用。我只係想講，我知你一直都係為我好。知言領情有咩用？已經連東陽都走埋，呢個家已經留唔住噶啦。你打算點？你仲寄望嗰個宋東升可以帶你走？春芬啊，去到呢個時候，你應該好好咁反省一下自己。你究竟對男人嘅眼光有幾獨到？我唔講宋東升。就算忠直如東陽咁嘅男人，為咗要坐穩當家嘅位，都要逼你大姐走上一條咁嘅路，事後仲要不辭而別咁不知所謂。東陽並唔係你所講咁㗎。你了解得幾多你身邊嘅男人啊？你亦唔見得了解你丈夫嘅過去有幾多啫。你咁講咩意思啊？算啦，反正你都唔係第一次教識我咩叫好心着雷劈。總之之後你好自為之。明鳳，要出去省省，點解之前冇聽太哥你提過嘅？山上邊連綿事端，到家陣算係告一段落。加上你翻咗嚟，可以幫我睇住盤生意，我都可以順便出去走走。況且上次我哋收啲資金，突然之間喺明鳳外家嘅錢莊抽走，所以喺人情道理上，我覺得都應該同人交代一聲。其實嗰件事真係對唔住啊，大哥。邊關你事啫？你省城朋友通知你，關於明鳳外家嘅錢莊出問題，其實當機立斷係無奈嘅。今次之行，其實我想明鳳日後都唔使咁難做。其實能夠見到大哥你今時今日咁關心大嫂，我個心真係好欣慰。夫婦之間要相處嘅，一定要揾個方法溝通嘅。如果大嫂都能夠體諒大哥你呢份心意，咁咪最好咯。老闆，咩事啊？咩事啊？國龍叔邊出？嗰邊阿黎貴佢啊，響晒鑼咁樣，又話要我哋去祠堂主持公道啊！一做當家就搞事搞非攞威，究竟今次係咩名目啊？好似話佢喺秦城馬嗰邊啊，截到一封曹軍長寫俾佢哋長房奶奶嘅情書喎。呢個五叔一朝得志，仲想嚟趕盡殺絕，做咗當家都唔知足，分明見到東陽走咗，想連我哋長房大屋田產都要搶埋先甘心。五叔份人係的確唔知足，但至少知驚。無風起浪、生安白續嘅事係難佢唔到，但佢並冇咁嘅膽量去挑起火頭嘅。你係話背後仲有人指使？可能有，可能冇，但係機會而家就喺我哋手。與其都係聲名狼藉，就當然好好利用。但要言萬禧，佢真係同情我嘅，亦要知道佢一樣有佢身份嘅顧忌。我哋暫時並冇需要安排兩個見面，因為首先我仲要言萬禧見一個人。你曾經講過話嚴少奶奶去過你嗰度，佢冇留低啲咩物件係證明佢去過。就單單送嚟貴步風燭影嘅一封所謂情書，長房奶奶又何需要變賣田地大屋去迴避咁嚴重？老闆，冰封三尺，非一日之寒。朗月嘅事無疑係污點，但係人死咗都總算係了結。至於東陽嘅去向，仲係言之過早，點可以咁武斷話佢唔會翻嚟呢？但正正因為咁，所以我哋長房田產嘅人就更加心急，更加冇耐性。與其等我哋設計咗陷害長房奶奶，倒不如將田產變賣，咁最起碼都佢有個安身立命嘅機會啊！至於要老闆出面，係因為山上面淨係只有老闆仲肯幫長房奶奶，所以佢叫我代講一聲，今次就算難為老闆都好啦，佢都迫於無奈，請老闆見諒。點解佢仲要同我講啲咁嘅説話？所謂為難唔為難，就睇我點勸宋黎貴呢個老糊塗
唔好再惹是生非咁簡單啫。五叔嘅圖謀固然人盡皆知，只怕佢背後係另有高人指點。而呢一點，亦都係長房奶奶要老闆為難嘅地方。高人？呢張銀票係早2日嚴少奶奶勸長房奶奶離開嗰陣擺低嘅。長房奶奶話臨走都唔希望嚴少奶奶破費，佢叫我代講一聲有心。文希，你翻咗嚟咩？係啊，爹。文希，我有件事想同你傾下。爹，你等陣先，我啲事要先問清楚明鳳。我就係想同你傾關於明鳳嘅事，係我唔着嘅。嗰日你同我講。話第日想將個仔過繼俾宋家長房，我一個唔覺意講咗俾阿明鳳知道，我都知道佢會好唔高興嘅，不過我唔知佢會咁唔開心。呢件事你係幾時同明鳳提及嘅？今朝。我知道點應付啦，我去揾明鳳先。我坦白講一句，係唔係長房奶奶一日未離開嚴家鋪，你哋一日都唔肯罷手？罷手？你係咪覺得上一次你因長房奶奶同宋東升嘅工場故意誣衊佢哋有厭呢一種把戲，仲未夠荒唐，所以樂此不疲？今次係利用宋麗貴偽造一啲所謂嘅乜嘢曹軍長嘅情書，搞到長房奶奶成為人家茶餘飯後嘅笑柄先得滿足啊！我的而且確承認，我係唔想知道留喺度，但係宋麗貴嗰封所謂情信根本就與我無關。再講，朗月嘅死，作為一個旁人，我亦唔覺得好過。唔通你眼中我就係嗰種乘人之危、落井下石嘅人咩？你並唔係咁嘅人，但係事實上，我真係睇錯咗你。呢啲銀票，佢係我俾焦玉嘅，都係因為東陽已經唔喺度，長房已經家不成家，我唔想佢再糾纏落去，所以先俾佢一條明燈指路啫。要糾纏嗰個人係你啊！我之所以同阿爹提及將來我哋嘅仔會過繼俾人，都只不過係一個諗法啫。我仲未同你商量，都仲未決定。你又何苦先發制人，遷怒於長房奶奶啊？呢度講乜嘢？咩將個仔過繼俾人？到呢個時候，你仲想拖埋爹落水啊？放手啊！我未講完啊！要講嘅就上去揾老爺講清楚，再唔係嘅直接去宋家問清楚呢個把戲究竟係我搞出嚟，就係焦玉嘅主意。點解你仲咁執迷不悟啊？執迷不悟嗰係你，唔係我啊！你錯手殺咗人仔，咁啊點啊？你一生人裏面冇我死喺你手底下嘅，又何止宋東曉一個啊？點解嗰啲人你唔會內疚虧欠，就只係焦玉單單一個你會咁着緊啊？講咩將個仔過繼俾人啊？你自己問心嗰句啊！你究竟想有補償，定抑或是想個仔見焦玉一聲娘親，你自覺得有親切啊？估唔到去到今時今日，你仍然都會打我。我更加估唔到，竟然會為呢個女人而打我。老爺，大少奶啊！與一個男人死心塌地無情犯險，
除咗喺佢身上落功夫之外，佢身邊嘅背腳石亦都唔可以忽視。睇你琴晚，佢哋兩夫妻應該好好咁鬧過一場。如果一切都只係嫌少奶奶自討苦吃，我諗我心會好過啲。唔使講，所謂曹軍長寄俾焦玉嘅情信，一切都係你同宋五叔合謀嘅把戲。明府冇講錯啊嘛。就算係，我都係幫阿黎貴一把去對付阿焦玉嘅啫。明鳳，你幾時對呢個女人嘅事都關心起上嚟啊？事到如今，反正都一切如你所願啦。老爺，你無謂再轉彎抹角，你要對付嘅人根本就係我。你同我都明白，一封所謂嘅情信係冇呃唔到長房奶奶嘅，而嚴少奶奶又再犯唔着咁冒險行事。相反，嚴國義今次上山又真係修心養性，作翻個好嘅扶持子孝。只有嚴萬禧只會咁天真啫。呢個道理你知我知。當日用計逼你落山嘅人係我，你想我受翻委屈，就算係禮尚往來。但你知唔知萬禧而家身邊嘅人個個都如狼似虎，個個都想害佢。你今次咁做，只會令萬禧更加同情焦玉，俾人家有機可乘。我哋識得利用嚴國義嘅歪心，只怕反翻轉頭，佢已經利用緊我哋。佢呢個人，他朝是敵是友，你我都未必應付得到。只要我哋對付係同一個人，就已經足夠。其他嘅事，仲需要去煩咩？如果一個焦玉能夠對付嚴家鋪嘅嚴老闆，咁呢個嚴老闆早就應該落台。你唔需要怪任何人。如果你能夠令到阿萬禧聽你嘅說話去做人嘅，咁你就唔使驚佢周圍嘅牛鬼蛇神。怪只係怪你自己喺佢心目中嘅份量，連一個寡婦都不如啦。我仲以為你唔肯再嚟見我，我都以為你唔會再肯嚟揾我添。我一早都知道嗰封所謂嘅情書係與你無關。到頭嚟我輸嘅，並非我老爺技高一籌，只係萬禧心目中唔及得你婆婆咁。我輸嘅只係輸俾焦玉，我真係睇錯咗。焦玉並非要向萬禧報仇，淨係開錯，佢好單純地想同我搶呢個男人，而好明顯佢係成功咗。明鳳啊，我聽日就走啦。咩話？你聽日就要走？你自己一個人走去邊啊？唔係我一個人，東升大哥會同我一齊上路。宋東升會同你離開嚴家鋪？我明白，關於東升嘅事，就算我再講任何道理，你都未必會信服。不過事實會證明一切。你聽日就唔會再見到佢，你亦都唔需要再擔心佢會對嚴老闆會有啲咩企圖。而我婆婆方面，我可以保證一句，佢以後都唔會纏繞你哋嚴家。春芬啊，到底發生咗咩事啊？你話俾我知啊！你剛才着都同我有關，究竟發生咩事啊？你係咪有啲咩苦衷，唔話得俾我知啊？你講出嚟啊！等我同你分擔。我可以講嘅就係無論發生咩事都好，總之唔係做傻事啦。你係怕我會擔心，因為怕我會傷害你關心嘅人。春芬啊，你又當我所講嘅
係我心目中自己一個夢啦，因為到頭嚟你我兩家都會相安無事嘅夢。總之決定離開係改變唔到嘅事實。今次一別，可能我哋永遠都唔會見面㗎啦。所以我臨走之前，想將我呢個夢當作一份禮物送俾你啊！你信我啊，唔好再問啦，好唔好？我唔問。婆婆有話吩咐，我家長房遭受巨變係天意，今日要2位回鄉係緣盡，但能夠主僕多年，共處同一屋檐下，係我哋宋家最後一點嘅福澤。少奶，我淑萍無論走到邊度，都會保佑少奶、奶奶你哋長命百歲，長命百歲。翻嚟啦！咦，洗緊乜嘢啊？未洗緊餸咯。咁你有冇計啊？識唔識計啊？你識係嘛？你計一次俾我睇啊！不如食嘢先啦，好，食嘢先。我食先。婆婆，呢啲功夫等我做乜㗎啦？啲客都走晒啦，呢啲功夫唔係你做就係我做㗎啦。你怕我唔識做啊？放心喎，呢一餐就交俾我啦。睇下婆婆係咪仲係寶刀未老？咁等我幫你洗菜。咦，婆婆，你諗住煮咁多餸啊？得我同你2個食啫喎。你都就嚟走啦。婆婆好想同你好好食一餐，可惜而家有牙冇酒。你想飲酒，等我去買啊！唔使啦。試下我手勢啊！咁我就唔客氣啦。春芬，婆婆既然接受你話有東升嘅骨肉，又點會唔接受你哋喺埋一齊啊？唔好咁拘謹啊！起快啊！其實你哋都打算離開嚴家鋪啦，春芬你就唔好介懷呢一度嘅繁文縟節啦。但我始終都係東陽嘅妻子，況且而家仲喺列祖列宗面前。既然係咁嘅，你唔好怪婆婆無情。入面嗰封係我哋長房俾你嘅休書。而家我就喺列祖列宗嘅面前，正式講你離開我哋宋家。由今日開始，家春芬再唔係我哋宋家嘅媳婦。點解？我知響你心入邊，你一直都好介懷我哋叔嫂嘅關係，係我向長房奶奶提出咁做。坦白講啦，莫講話東陽唔喺度，要我呢個做婆婆嘅幫佢揸主意，唔會有違祖宗嘅規矩。即使佢喺度，我都相信佢一定會贊成咁做嘅。婆婆，你哋嗰餐喜酒我未必飲得到，而家我就喺度敬你哋一杯啊！
祝你哋白頭到老，永結同心。好，我送東升在響度，多謝長房奶奶成全。我由細到大最遠都係去過黃洋灘，連到頭都未上過，唔知外面嘅世界係點嘅咧？係好係壞，只要我喺你身邊，你咩都唔使驚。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一樣嘢啊？乜嘢？我知道你已經做緊，但我想親耳聽你同我講多一次。應承我啊！聽日我哋離開咗呢度之後，以後嘅日子，無論係安樂抑或辛苦，無論發生咩事都好，總之我哋絕對唔好翻上山，唔好翻嚟嚴家鋪，好嘛？好，我應承你。我可以話俾你聽，外面嘅煙花只會比嚴家鋪嘅更加靚、更加美麗。做咩？冇嘢。婆婆，翻嚟啦！天都就嚟光啦，你啲行裝收拾好晒未啊？婆婆啊，仲叫我做婆婆？你有啲説話想同你講啊！婆婆，你鄉下仲多唔多親戚㗎？仲有4、5房人咁啦，點解咁問嘅？咁即係話，你聽日同我哋離開嚴家鋪都有落腳嘅地方㗎嗬？再唔係可以同我哋一齊住，好似以前咁樣，點都好過你本來嘅打算啦。春芬，我知你一向講説話唔中意兜圈子，你究竟想同我講乜嘢啊？就算東曉泉下有知，佢都唔想婆婆你咁做㗎。婆婆，你不如收手啊！其實你同東升對付嚴萬希嘅計劃，我都略知一二。你就已經知道晒，所以你特登喺呢個時候引東升陣。咁你個肚，你同東升嘅事，我冇同其他人講過㗎，就算明峰佢都唔知㗎。我咁樣做唔係希望你哋計劃成功，我只係唔希望你哋因為報仇而喪失咗任何一個人嘅性命。東曉呢個手，我唔幫佢報，仲有邊一個可以幫佢報啊？婆婆啊，點解到而家都仲係放唔低？你要我放低東曉？係放低報仇呢個諗法。如果婆婆你仲係要執着，要嚴萬希一命填一命，咁你真係為咗報仇而生存？你真係冇為過你將來打算過咩？係啊，由東曉死嗰一刻開始，我已經冇咗將來。所以呢個手唔係為東曉報，係為已經死咗嘅焦玉報。呢一個係一個意外，冇人想㗎。但係嚴萬希曾經對小卓無禮，你而家已應該知道啦。佢以權謀私，殺人滅口啊！你係愛東升嘅話，冇理由唔同佢一樣咁難吞得落去呢一口氣㗎。我都唔想明峰嫁嘅係色中惡鬼，但係婆婆你有冇諗過，一個因為錯手而殺咗東曉嘅人，會對你慚愧內疚，事事補償？佢真係會對小卓做啲咁嘅事咩？你唔好再講啦！你為咗東升，唔想去泥足深陷，我明白，我可以體諒。
所以今晚嘅事我唔會同佢講。大天一光，唔該你離開呢一個家。你與其要擔心我，倒不如全心全意、專心一致，同東升去走第二條路啦。春芬自知讀書唔夠婆婆多，識嘅嘢亦唔夠婆婆多，根本就冇資格教你做啲乜嘢。但你一日係我婆婆，一世都係我家春芬嘅親人。我希望你識得教人之餘，都可以識得教下自己。做人係有第二條路行㗎。小祥，阿爹可以做嘅嘢只有咁多㗎啦。我哋只不過喺呢度住一晚咋。東升大哥應承過會喺度會合，佢一定會嚟㗎。東升大哥嚟咗啦。今晚葉老闆你親自嚟，辛苦晒。所有嘅客人我都遣散咗，老闆千祈唔好介意，走微菜薄。其實長房奶奶約我嚟都係傾買屋嘅事，使乜咁費周章做咁多小菜啫？係啦，春芬呢？我自己都決定走啦，我又點會阻止其他人嘅路啊？春芬嘅去留，老闆就睇在我份上網開一面，唔好再追究啦，好嗎？呢啲錢係買田買屋嘅錢嚟嘅。嚴老闆，麻煩你啊，你唔好將啲錢交俾我啦，你幫我保管住。如果東陽真係翻嚟嘅話，就麻煩你幫我將呢筆錢交翻俾佢啦。啲錢你拎走啦，出外有個錢傍身好重要㗎。至於東陽，如果佢真係翻嚟嘅話，我會將間屋同啲田俾翻佢。老闆，呢一間屋同埋啲田係你幫我買嘅。老闆，你嘅好意我心領，我敬你一杯啊！長房奶奶，至於你嘅去向，你可唔可以留個地步俾我？以後嘅事，以後先算啦。嚟，再飲杯啊！我喺外邊有好多朋友嘅，如果你有需要嘅話，你通知我一聲。嚴老闆，食埋呢餐飯之後，我就要走。你對我嘅好意，我朝玉冇辦法多謝你。朝玉，唔但求老闆你再繼續幫忙我，我只係希望你唔好喺我嘅事上邊操心費神。
我就已經於願足矣啦。你喺曹軍長手上救咗我亦都答應過你，我一定會向你擔大交代。過去嘅事你就由得佢過去啦。總之以後我哋各不相欠，亦各不相干。你真係一啲去向打算都唔話俾我知。就算知，老闆你同我又會有啲咩結果？唔好再飲啦。總之過咗今晚，我唔想再記住一切唔開心嘅事。唯一我想記住嘅，只要係今晚就已經足夠啦。你個頭好痛，你正話飲得太多啦。我幫你揾個大夫啊。唔使啊，我呢個頭痛跟咗我4、5年㗎啦，冇大夫係可以醫得翻好嘅。説話點可以咁講呢？所謂病向淺中醫啊嘛。放心啦，以前我做當家嘅時候，只要朗月幫我推拿一下，我就會唔痛噶啦。怪就怪在朗月佢命薄，而我亦冇咁嘅福氣。老闆你好需為我擔心。咁長房奶奶你唔好見怪，我就幫你推拿啦。係咪呢度啊？嗯。冇事啊嘛，有冇整親啊？冇嘢啊，我有去煮過啊，好快嘅啫。我睇冇咩事嘅啫。畢竟今日過後，你哋兩個絕對唔會再翻上你嘅山頭。人離鄉志，要佢仲用上路又談何容易？路上你哋仲有好多時間，你同佢好好傾下。春風會明白嘅。長房奶奶，你真係飲醉啦！老闆講得啱，我諗我飲得太多啦。我頭冇咁痛啦，我去到湖戒酒茶，老闆飲埋先走。估唔到你入咗嚟呢度。對唔住，我冇心入東玉間房。老闆睇人睇事真係細心，東玉人唔喺度，你都睇得出呢間房係佢。我睇得出呢間房打掃得特別乾淨整潔。最整潔。當年子君俾馬賊捉走，房裏邊嘅一事一物都冇改變到，
我仲特別叫啲下人打掃得乾乾淨淨。可能喺我哋心目中有一啲可能唔會再翻嚟嘅人，我哋都希望佢有一日會翻嚟，要為佢特別準備好。我真係冇本事，連你都唔可以留得低。我欠你嘅命還唔到，我欠你嘅義更加還唔到，而我欠你嘅情。差唔多天光，我想睇多陣啊。做乜嘢？都係想問我。咁你咧，有冇嘢想同我講啊？我喺度諗緊，我哋將來嘅日子會係點過咯？我喺度諗緊婆婆以後點啊？你放心啦，過咗今晚之後，好多嘢都會完結噶啦，一切都會過去。都有曾做過的夢，黃土埋着約誓與情路，不能定結局，也踏出不歸路，未信命格是今生命數。